歡迎大家嚟到龍虎豹啊！我係方俊傑啊。Hello， 大家好，我係 Marco。咁啊，再一次歡迎我哋大家各位朋友翻到我哋嘅頻道。咁啊，記住啦 ，subscribe 啦，記住 like 啦 ，share 同埋留言 comment 咧就最正啦。咁啊，方俊傑，喂，冇見一排咁啊，好似都有啲即係利記雖然唔再輸波啊，但係都好似個頭都好痕咁喎。咁啊，大家講緊就係沙拿啦，就係上一場波啦，喺列斯咧踢完之後，咁啊喺個球員通道嗰個咧就同記者就發炮。就話：哎呀，佢哋唔要我啦，好慘啊！而家當我乜嘢啫咁樣，即係嗰種有啲好似以前嗰啲唔知娛樂版啲記者會咧，聲淚俱下咁樣同啲記者哭訴。咁啊，喂，沙拿呢一個動作會唔會最尾啲人就話：哇，佢同記者咁講完嘢，而家都冇得踢㗎啦！當你咁樣單方面同記者去控訴球會嘅話，會唔會最尾真係埋自己單咧？喂，有冇可能你哋班即係利迷嗰個諗法又係點樣咧？我代表唔到所有利迷啊，我只不過係即係以現時嘅情況睇嚟，咁沙拿應該係會抽走先啦嚇，應該就唔去米蘭踢嗰場歐聯賽事啦。咁佢亦都可能預咗啦嚇，心裏邊可能都有呢個打算啦，即係有少少玉石俱焚味道啦嚇。如果輸咗咁咪唔踢利物浦咯嚇，轉會咯。咁對佢嚟講都唔會話太大損失嘅。我只係覺得即係我唔認同佢呢個做法啦。當然嚇，即係站在呢個球迷立場，但係我又有少少理解同埋同情佢咯嚇。即係唔認同，咁就係好多人，我見好多利迷，大部分利迷啦，甚至乎嚇。有幾多人係支持沙拿留低？有幾多支持沙拿坐即係冷板咁樣嘅咧？即係本身利物浦呢個 community 裏邊有幾多人支持佢？我諗去到對波即係低潮期，同埋沙拿本身狀態踢法又夾唔到，去到好早其實已經好多人都話即係建議啊史諾不如即係將沙拿擺落後備席啦，係啦。咁但係一直都冇咁樣做。咁嗰陣時咧就大家都喺度即係投訴史諾對佢唔滿意嘅。咁我嗰陣時已經有諗法㗎啦，就係其實即係你要 run 一間公司 manage 一個部門，如果有啲同事有啲下屬係好似沙拿咁樣，其實超級巨星嚟嘅嚇，同埋佢喺入邊可能人際關係唔差嘅，你牽一發動全身，你搞佢咧可能係搞咗一大半隊嘅，咁所以史諾一直都唔搞佢咧，我都理解。即係個 management 係嘛？係啦，management 係，但係去到真係生死存亡啦，隊波真係完全冇計啦嘅時候，亦都群眾壓力越嚟越大，咁終於都 bench 咗沙拿之後，咁嗰陣時候已經係喺度諗緊，其實兩難嘅喎，即係如果隊波繼續真係贏咗，咁沙拿就一定係覺得即係你而家即係擺我上台啦，係咪？即係話我何衰家啦。咁但係如果隊波冇氣息，咁沙拿都可以講一句話，即係喂，唔關我事喎，你做乜 bench 我啊？bench 我哋都係贏唔到啊，係咪？所以有呢個下場係好似即係必然會發生咁樣。只不過係我見好多利迷即係覺得史諾，我覺得90% 以上就覺得真係唔中意㗎啦呢一刻。咁呢個好易理解啦嚇。咁沙拿我覺得都係好絕大部分都好唔中意佢而家呢個所作所為嘅。當然即係好多人嘅諗法就係覺得，喂，你破壞咗球會嘅團結啊，或者你而家呢個時候仲喺度搞風搞雨啊，喺度即係喺度令到嗰個和諧冇咗啊，咁樣家醜不出外傳啊，呢種咁樣嘅心態啊嘛。但係我只係覺得，我係殺啊，我係覺得，喂，咁你話團結或者和諧？如果團結同和諧冇用嘅，只會令到隊球隊繼續沉淪落去嘅。咁而家係某程度上，你可以話佢係一個勇士，係咪？走出嚟篤破呢個國王的新衣，話俾你聽嚇，即係我哋真係爛到不能㗎啦。咁希望帶嚟一個好翻天覆地嘅改變咁樣，咁都得嘅喎，即係咁樣睇都得嘅喎。即係如果用呢個角度，我咪覺得即係沙拿而家有少少好似犧牲小我完成大我咁樣嘅 feel 咯。咁當然站喺佢角度，其實都係即係幫自己 defense 啫嚇。佢係最緊要個大我係佢啊嘛，喺佢眼中係即係個大我，梗係我你犧牲咗我啊嘛。喂，其實呢個故事咧，即係呢一個局面啊嚇，其實就真係其實只有麻甩佬先至會有呢一個咁樣嘅無謂嘅掙扎。呢個局面我覺得真係一出電影就係叫理智與感情。
即係理智就係、喂數據3場沙拿唔踢，拜拜係咪？理智喎、真係有理智喎。跟住感情就係、喂冇功都有勞啊，你係咪啊？即係佢之前踢咁多好波，上季又 Player of the Year，咁啊即係而家就係將過去嘅感情同現在嘅理智去有一個咁樣嘅 clash 嘅時候，其實就覺得有咁樣嘅拉扯啊嘛。有啲人就覺得咁沙拿你其實咩啫？你就打工嘅啫嘛，大佬。即係嗱，球迷啊出糧俾你即係你係個員工，而家就沙拿就員工變老細啊嘛。我覺得應該咁啊，應該踢我話事喎。咁但係唔係咧？嗱，你係員工，我哋本身係請咗個阿 Sir 翻嚟嘅，嗰個叫 manager，係啦，就係光頭佬阿史樂咁樣。咁史樂佢 manager 啊嘛，你係員工，你咪聽佢啦。但係而家呢個員工學你話齋真係啦，佢個輩份啊大過呢一個本身要管理佢嘅 manager。咁所以就呢一堆嘅情況，咁但係其實都似乎係最慘啊！係過呢3場都證明咗，雖然利物浦爭啲可以打贏埋列斯啊，但係最尾都唔能夠。但係最慘就係你真係用咗3場嘅成績話俾你聽，咦？沙拿不在，沒有沙拿在的，那麼不濟喎，係咪？即係咁樣。咁真係即係證實咗呢一樣嘢。咁我覺得亦都咁講喎。呢一個亦都冇得，沙拿自己亦都冇得拗，係咪？佢又冇得着。喂，唔係嘅，咁咩唔係啫？咁真係你冇踢嘅時候退波真係冇輸啊嘛。咁就係嗱，如果咁講，如果沙拿都要點口硬都要承認嘅話咧，其實即係去到尾，你講得啱就係所有嘢可能都會有個盡頭啦。即係可能喂沙拿嘅離開，始終可能都去到呢一刻都可能係必然嘅咯喎。即係要真係要掹。我覺得今日我哋想講嘅就係，即係唔好再我覺得嗱，我又唔係咩戰術大師啊，咩出阿域斯啊、阿斯堡企喺邊啊、邊個後上啊啲，即係嗰個係另一個討論。而家講緊，不如我哋當沙拿係要撇㗎啦，米蘭都唔使預佢啊，下個禮拜英超都好問㗎啦咁樣。即係其實嗰個關係，如果你見到公司有呢個決定，要剁一啲人或者要 restructure 阿 Jack 咁樣，即係 restructure，因為你嗰個位唔係俾你做啊嘛。咁其實一個馬佬，一個員工，一個男人喺呢個情況，其實沙拿應該點去處理嗰件事係最好咧？你覺得？即係俾著你同我係應該點去咧？喂，俾着我呢啲 small potato，我梗係你 bench 我，咁我咪坐後備席咯。即係如果我有啲鬥志嘅，咁我咪啱啊！嗱，所以我哋係做唔到偉人㗎，因為我哋冇嗰種 arrogant 啊嘛，係咪？即係老細唔使我做，做小飯仲好啦。你搞啦。就算我真係都算係一個有鬥心嘅人都好，咁你 bench 我都唔會覺得自己真係非正選不可㗎嘛。我咪最多喺更衣室，即係喺操練嘅時候落力啲。希望爭取到正選嘅席位咯，係咪？又或者係如果我直頭躺平咯，即係如果以我性格嘅話，直頭話仲正，唔使直頭練量都唔使衝添，唔係都唔出奇。當然男人之中嗰個即係經典同極品就係叫史達寧啦，係咪？即係佢係唔使踢30幾萬磅係咪撞埋嚟嘅咁樣？你想我點樣？但係沙拿即係好明顯係另一種人啦嚇，即係近 C 朗式嘅嗰種 personality 啦。我會覺得個關鍵嘅問題就係在於佢嗰番大控訴裏邊，其中一個 key words 咧，我覺得就係佢覺得有人將輸波嘅責任推咗落佢身上啊嘛嚇。咁我自己就喺度諗，究竟係咪真係有人將輸波嘅責任推咗落佢身上咧？嗱，即係例如你出佢嘅時候，佢踢得唔好，跟住隊波輸，咁有人批評沙拿表現不濟。咁喂，咁但係其實差唔多全隊十幾個落場嘅，可能裏邊其實得1、2個人係俾人讚嘅啫喎，絕大部分球員都係俾人鏟到上天花板，人人都被推個責任嘅喎，呢個第一樣嘢啦。第二樣嘢就係，就算真係有人歸咎喺沙拿嘅身上嚇將輸波嘅問題，咁係唔係史諾或者係真係老細啦，即係管理層啦，刻意做出嚟嘅咧？即係好老實講，你一開始嗱，即係對波 transit 緊呢個一定嘅啦。咁磨合得好嘅話，咁可能就再進一步啦。磨合得唔好，咁可能要淘汰一啲舊嘅元素啦。呢個係必然會發生。咁
如果喺個過程裏邊，我唔出沙拿嘅，直頭唔出沙拿嘅，你一開始已經俾人即係佢已經反台啦，係咪先？好啦，我用咗你咁長時間，你交唔到應有嘅表現，真係跟住攬咗你嗰6-7場，真係攬咗你嗰6-7場係。跟住你就話，喂，你就係咁樣即係出我嚇，跟住輸咗波，啲責任落晒我身上。我呢個有少少覺得疑問咯，即係成唔成立咧？呢個説法。唔係呢個好嗰啲叫做咩咧？好似好細路仔啊！喂，你又唔諗下攬你嗰6-7場，你就睇我唔出你嘅呢3場。唔係，我就算我直頭覺得佢而家有種感覺咧，係直頭覺得佢出佢嗰幾場咧，都係令到佢孭鑊啊！即係直頭，即係你揾我嚟，係啦，你揾我嚟祭旗嘅，嚟祭旗嘅。即係而家我有種感覺就係呢一種情況有少少似咩咧？你記唔記得當年 C 朗咧嚇，即係都係咁樣噶嘛？類似嘅狀態，最後佢都係揾個記者出嚟做個專訪添啦，大控訴，直頭去到一個咁樣嘅地步啦，都係呢一種 self ego 好勁嘅人就係成係自己，係咪？敗都係自己，總之一隊波10幾個人落場，其實其他嗰啲都係襯我嘅啫。總之贏波輸波，其實都係我嘅責任，我嘅問題嚟嘅。喺佢哋眼中係有呢啲咁樣嘅睇法咧。咁冇啊！咁其實你而家係杯弓蛇影㗎，有少少，即係一輸波，係咪全世界都覺得我廢咗咧？其實可能冇嘅，唔係至少唔係至少唔係你睇到咁大啊！係啦，至少唔係將所有100% 懟晒落去沙拿身上咯。我自己覺得，但係佢自己睇落去就係咯。明白。喂，沙拿如果真係有呢一種即係怨偶式嘅咁嘅呢一種。即係個 ego 導致佢有呢一種咁婆媽嘅諗法啦嚇，咁好啦，佢就話史諾即係而家即係你想點啊？你而家係咪有人想掉走我咁樣？即係我諗喎，如果真係史諾嗱，冇得2種方法嘅啫，一係就一刀切啊，沙拿唔啱我哋啊，我哋而家就 bench 佢，或者我1月啦，我入紙就揾可以佢 transfer 咁樣啦。一個如果咁絕情，咁沙拿你又受唔受到咧？如果你即係話人哋唔要你係咪？第二啦，咁你話佢喂，佢而家又唔俾我上巴士啊，上巴士又唔俾我開冷氣張凳唔俾我挨後啊咁樣，即係話陰乾你咁樣。咁我覺得陰乾你又唔中意。如果真係剁咗你，你又係咪接受到咧？我覺得呢個係奇怪，因為沙拿根本佢喺呢2個對待佢嘅手法，一係就太粗暴，一係咧就係陰乾，因為根本佢覺得我係唔應該被忽視與掉走嘅。但係即係你講得啱啊！我即係點解？或者我主觀期望啦，即係理智與感情，我哋成日都有感情投射喺一啲好嘅球員，就係沙拿點解你唔相信2粒字咧？叫 come back， 即係你咪俾少少堅忍。喂，好多球員當日可能都試過降班啊，係嘛？或者試過斷腳啊，任何嘅情況同領隊鬧交，跟住轉咗會翻嚟踢 Q 贏翻佢係咪？即係咁樣，即係其實有 come back story 噶嘛呢個世界。但係阿沙拿眼中就只係有童話故事，只有 fairy tales， 就一定係由差去到好就 happy ever after 噶啦咁樣。即係沙拿唔相信有 come back 呢個係令到我或者我好喜歡佢嘅人有少少即係失望咧。即係其實佢個能力係有個可以個堅忍度係再大啲噶嘛。原來只係3場波啫，而家仲要咁忙嘅呢啲年代，即係喂1-2個禮拜踢3場係2個星期嘅時間嚟嘅啫喎，係嘛？即係其實佢係咪應該咁樣咧？咁但係呢個我自己覺得呢個真係凡人係體會唔到㗎啦，真係。即係當你去到佢哋嗰種級數咧，就係你講緊可能長達10年嚇。10年裏邊一直都處於一個係即係無人能及嘅水平嘅嚇。你講緊嘅係神射手啊、MVP 啊、冠軍啊，乜嘢都係做晒啦。咁你話接唔接受到自己真係會被取代用咁樣嘅方法？我冇辦法想像咯，我只可以話即係一般球員想像唔到咯，又或者調翻轉，即係例如講真嗰句，你係車路士嘅其中一個球員。阿仙奴嘅其中一個球員咁先算，成隊波其實冇分話邊個高邊個低嘅，冇大佬嘅，呢一刻冇大佬，係啦，呢一刻啦，至少呢一刻啦，係咪？將來唔敢講啦，至少呢一刻大家都仲喺度奮鬥緊嘅時候，咁你會被即係擺落後備啊，或者即係甚至乎係即係雪藏啊，你可能容易理解啲，或者容易接受啲。沙拿個 case 就係我真係覺得，喂，咁你做咗10年大佬。即係隊波裏邊，即係而家你突然之間同佢講，你唔係大佬啦，不特止啦，你要係即係後備席啦咁樣。咁
係咪咁容易接受？係咪一句即係講到話冇球員帶得個球會嘅？即係講就梗係易啦，係咪？但係實際上發生喺即係佢哋嘅身上嘅時候，佢哋係用乜嘢心態去處理咧，或者理解咧？我自己覺得你冇得用凡人嘅角度去睇咯。喂，即係因為佢哋唔係凡人嘅心態，先至令到佢哋做咗啲唔係凡人嘅成就出嚟㗎嘛。喂，你呢個凡人呢個字好，因為我喺啱啱諗呢件事，我覺得沙拿真係唔係神嚟嘅，佢係凡人，因為咩咧？佢都冇嗰個胸襟去覺得可以去到做一件事。我有一面覺得佢唔係神，咁但係調轉你講呢樣嘢啱喎。可能我覺得佢係凡人，但係調轉我哋先至係凡人，因為我哋真係未經歷過佢嗰種真係如魚得水啊，真係稱霸武林啊，係嘛？即係傲視同群嗰個，我哋真係可能調轉我用1秒之前，我覺得佢係凡人。不過你講得啱，佢調轉佢覺得你哋係凡人，唔明白佢成個可以就變成一個偉大球員當中嘅要素是什麼與經歷啊嘛。咁所以呢個亦都係純粹都係嗰個即係嗰個念啊，即係嗰個你企喺邊個位去睇一件事情嘅一樣嘢。咁你又即係咁講。喺講即係一個最尾 open end 嘅 question 之前我覺得所有嘢都係最慘就係咁樣啫。因為你無論你呢個 legend 係點勁都好，你曾經一個大佬，你一個領袖，你一個即係 player of the season。但係當你最尾喺個關係當中你一開咗口一鬧咧，正所謂你喺公司一拍咗台鬧老細，其實嗰件事你就永遠行唔到落，你做唔到 legend 啊。就算真係炒咗屎落。但係人哋都記得沙拿係會喺記者面前去咁樣話過嗰個球會，咁嗰個童話就破滅啦。同埋即係永遠都係咁樣一搲爛咗塊面咧，最尾真係大家埋唔到尾啊，做唔到 legend 啊。最尾係即係謝拉特點都佢都唔會鬧嗰個球會啊嘛，咁佢咪 legend 咯。簡東拿點串都好啦，係咪？佢唔會鬧曼聯啊嘛。雖然佢就走咗去聯曼嗰度做咗會員，係咪？跟住翻嚟曼聯睇波，咁但係佢 legend 就係唔破滅先做到 legend 啊！而家佢就係我唔知佢會 come back 但係最尾佢係破滅過，咁所以嗰個 legend 嗰個地位嗰個角色，我恐怕佢最尾上唔到嗰個神台啊！唉，慘啊真係。冇㗎啦，不過老實講，如果喺利物浦球迷嘅眼中咧，就算佢點樣都好咧，佢都去唔到謝拉特嗰個位置嘅因為謝拉特當日走嗰陣時，其實個情況都有少少似沙拿，佢走就走得清脆好多啊嘛，就係即係球會領導層同佢講話，我哋冇辦法 guarantee 你繼續可以有咁樣嘅出場時間啦，你一定要接受啦。咁跟住謝拉特就即係心諗，我唔接受，但所以我走啦。咁走不出一句惡言。咁呢一種狀態，咁梗係你可以完美咁樣 come back 啦，好快就翻嚟教波，做名宿隊之類啦。咁但係我又有少少樂觀喎，沙拿個 case。即係如果即係呢一刻可能即係風頭火勢嘅時候，大家就慶合合啦，梗係覺得哇你咁樣喺度搞亂檔攤啊，即係不配做呢個利物浦嘅傳奇啊，諸如此類。人類好善忘嘅，再過多幾年之後，真係退咗休之後翻嚟咧，都係會好拍晒手掌歡迎佢嘅。即係佢畢竟建立咗個豐功偉績係取代唔到，所以其實佢犧牲嘅嘢唔係真係咁大咯，我自己覺得，即係個落差唔係好多㗎咋。呢一刻睇落好大時間係可以沖淡嘅。我反而調翻轉諗就係，其實佢而家去到咁樣嘅狀態咧，佢唔係針對史諾㗎啦嘛，即係針對緊係再高層次嘅一啲領導層，成個會啦或者一啲管理層啦。其實就真係要睇下個管理層嘅處事手法咧，係邊一種啊，邊一派啊？即係如果佢係我哋熟悉嘅即係中式或者呢個香港政界式。我幾 picture 到個畫面咧，就係呢一刻咧，一定係喐搞事嗰個嘅，先處理咗個問題嘅人唔諗個問題住，一定係提出問題嘅人要解決咗先。咁所以沙拿而家呢一刻一定係踢佢走，唔俾佢踢呢兩場波，非洲杯翻嚟再算。總之就係謝你啦。係啦，賣咗佢又好，留低佢説佢又好，咩都好，一定係咁樣嘅。但係唔代表史諾安全咯。即係我哋睇慣咗個畫面就係咁噶嘛。我哋先解決咗提出問題嘅人先啦。但係收爹先。係啦，即係平息咗呢件事先。但係我唔可以令到個內亂或者入邊佢嗰個核心再繼續
發酵落去啊嘛，將個問題，咁就要解決即係眾矢之的嗰個啦，即係大家不滿嗰個啦嚇。咁嗰個就係而家呢一刻就係史諾啦。即係如果你解決咗沙拿，再之後慢慢地解決埋史諾，咁你至少可以將雲迪克啊嗰堆咁樣嘅大佬嘅怒火或者不滿情緒降溫少少，咁至少可以順利過渡咗呢一季先。我自己個睇法就係咁樣，有少少似其實有少少似林鄭月娥㗎，我自己真係覺得你搞咗個大頭佛出嚟係咪？我哋先解決咗不滿反抗嗰班先，但係最後林鄭月娥嘅收都留唔低啊！係啦，即係唔係話等於我當嗰班係敵人，處理咗啲敵人之後，我就當你係朋友，當你係忠臣，冇呢樣嘢嘅。所以我自己覺得，即係而家呢一刻啦嚇，12月8號，我嘅估計就係沙拿係冇㗎啦，唔會翻嚟㗎啦，唔會再踢波㗎啦喺利物浦嚇。約一段時間之後，就史諾都會走㗎啦。唔關個戰績事咯，即係我自己覺得未必會關個戰績事。就算你教翻好隊波，都會走。我自己而家嘅幻想裏邊係咁樣咯。喺個政治生態似係咁。咁如果咁講啦，如果真係好痛錫沙拿嘅人，喺呢一刻係咪要同沙拿講話？沙拿鬥長命，係咪即係唔好同佢嘈？但係當然已經嘈咗啦嘛。嘈咗啦，冇得話，喂，當冇嘢得唔得？唔得啦！喺佢個眼中，呢個管理層得啦，係啊，已經講咗啦。但係同埋你叫沙拿同佢鬥長命，忍氣吞聲，咁可能沙拿寧願，我不如而家發火爆一鑊，即係我堂沙拿，你要我忍氣吞聲，你估我係你啊？咁樣，即係咪先？即係我哋唔可以用我哋嘅心態去看待呢啲咁樣嘅球星啊嘛。移民啊，搬遠啲啊，唔好上網啊，係咪？冇呢樣嘢對於佢哋嚟講，唔好寫專欄啊咁樣。你得罪我發火啦，仲要我忍你。咁啊，沙拿慘啊！咁好啦，咁啊呢個即係咁。如果沙拿同香港人嘅命運都好似啦，咁沙拿最尾只可以咁佢會移民去邊度咧？係咪？即係近近地台灣啊？定係即係英超揾個隊踢？我就踢愛華頓，我就喺你對面係嘛？篤眼篤鼻咁樣。定我搬到好遠啦？我就係即係踢溫哥華白帽啦！去嗰邊去遠啲啦！即係佢呢個真係好兩難。呢個問題真係好兩難喎嗱。如果你睇佢如果你個個都話沙拿係一個好自我中心嘅人啦，佢睇住自己嘅記錄嚟做人啦，咁如果你真係覺得佢係一個咁樣嘅人咧，其實佢而家好尷尬嘅就係佢喺英超裏邊有好多記錄咧係爭少少嘅啫，即係例如入球數字過朗尼，其實係爭10幾球嘅咋嚇，所以係好尷尬嘅。如果佢真係好在意呢啲記錄嘅話咧，其實佢真係應該留喺英超揾另一隊波嘅。而我覺得真係一定會有其他隊波去做到佢啦，願意揾佢，吸收到佢啦，係啊。個問題就係只不過第一佢嘅人工係天價嚇，咁今年嘅水平下滑咗，佢願唔願意減薪去嚟其他球會咧？呢個第一個問題。第二個問題就係一定有啲更加高薪嘅地方可以對佢有興趣啦。沙特對佢虎視眈眈咗好耐㗎啦，但係問題就係你去到沙特，你某程度上就等於再歸㗎啦，係啦，即係再歸㗎啦，翻嚟啦，係啊，翻嚟㗎啦。咁佢呢一刻接唔接受到自己係咁咧？即係佢唔係文尼喎，佢唔係即係文尼就係老實講，文尼就似係一早已經跌埋心水。完成咗任務㗎啦，喺歐洲我就要賺錢幫家鄉即係做善事咁樣，有個咁樣嘅心態，我自己覺得係好唔同，所以唔知啊，我真係唔知佢會移民去，即係可能就咁去揾隊亞士東維拉即係之類，定係再去沙地啊、美職，甚至乎去巴塞。我真係我覺得佢依單嘢即係一戰再戰啦。嗱，佢同球會開完戰，跟住你所講啦，同自己開戰，我去揾錢算啦，還是我留低？留低定咩？一定撳價㗎，俾人係知一定冇咁直租㗎嘛。一定撳價。不過如果我覺得以佢呢一種硬頸嘅人咧，錢唔係即係我好明顯，大家唔覺得佢係即係好想揾錢，好早走咗啦，係嘛？佢好有可能係真係愛華頓，或者甚至乎只係揾翻喺 Manchester 或者利物浦附近一啲會，即係佢喺你炒我啊，我就喺公司附近揾翻嚟一份工，跟住每日着得再光鮮啲，每日就唔知揸架咩靚車翻嚟俾個老細睇嗱，你睇我幾勁咁，即係我覺得佢係會有呢一隻，可能降低少少嗰個人工，但係佢係會話俾人聽，
嗱，我係咪勁嘢先咁樣？但係呢度都牽涉另一個問題嘅，佢同利物浦就年半嘅合約㗎嘛，即係其實佢要走，利物浦係要收轉會費嘅喎。咁如果英超球會肯出幾多轉會費買沙拿先？即係嗱，沙特嘅球會咧就肯定係乜都肯㗎啦，俾錢啫，係啊，錢解決到得啦，係啊，錢解決到啦。但係英超球會願意俾幾多，而利物浦係 say yes 咧，呢個都係一個好大問題。再加上我自己個人。我個人層面上面就好希望沙拿即係好嚟好去嘅，最好就係即係頂到年尾，即係季尾嚇喺呢個主場嗰場對賓福特添㗎，如果冇記錯，即係軒達臣啊啲舊朋友會翻嚟嗰陣時先至即係光榮隱退咧，就最理想。我自己覺得呢個心願應該好難達成啦。咁至少都唔好步呢個奧運後塵啦，即係。奧運係好坎坷嘅一個故事嚟㗎嘛，即係係嘛，即係佢自己係啊，佢贏咗佢想贏嘅英超啦，喺曼聯，但係換來嘅就係往後嘅人生所有日子都係人唔似人鬼唔似鬼嘅。唔係佢係球壇透明人啊嘛。係啦，即係冇人會覺得佢係自己有最恐怖啊，好慘啊。如果你沙拿呢一刻即係點樣走法都好，其實利物浦嘅球迷都應該當佢係英雄㗎啦，除非。佢真係玩嘢玩到去曼聯啊咁樣，咁就另一回事啦。但係你覺得利物浦如果仲有呢年半，佢都有權放俾邊個㗎嘛？我唔覺得利物浦會放佢俾曼聯咯，或者利物浦會放佢俾曼城咯。理論上就梗係唔會啦嚇。理論上我最合理梗係去沙地啦嚇，但係個球員如果死都唔肯去嘅話，佢都可以 say no 㗎嘛。即係呢個都係一個問題咁。如果最理想咪學哈利簡尼嗰條路咯，即係如果你揾到對其他歐洲嘅班霸過一過冷河，或者去第二度咁樣咁咪最理想咯。即係譬如巴塞成日都話唔要利雲道夫斯基啦，想揾一個取代品。咁其實沙拿好 fit 嘅喎，年紀層面上、經驗層面一流嘅喎，只不過要將佢褪入去踢中鋒，咁佢都得㗎嘛，佢唔係淨係踢右㗎嘛。咁所以希望佢嘅下場一係就係佢接受去沙地。一係就係揾到另一隊班霸，就唔好留喺英超咯。我自己心裏邊嘅憧憬就係，喂，呢個疑惑都唔係要保持好耐，因為應該喺呢個聖誕之後1月一開轉會窗應該一開道門就嚟㗎啦，係咪啊？一嚟就嚟㗎啦，應該。咁即係兩邊都勢成水火啦。咁即係沙拿波衫要搶咯，而家搶定咯，因為似個勢係係㗎，唔係有嘅話已經有㗎啦，冇嘅話我諗而家係唔會想有㗎。即係究竟即係沙拿嘅呢一個打工英雄啊 ，working class hero 最尾會去咗邊度咧？咁嗰個處事嘅手法係咩咧？我覺得即係佢場外嘅呢啲手法比起佢踢波更加吸引啊！即係喺呢一季裏邊，咁即係令到大家俾人哋追看啊！好啦，咁究竟沙拿會係何去何從咧？留意下啦。咁你都歡迎comment 啦、留言啦，覺得你而家沙拿應該留低啊？如果留低應該點留低啊？要走應該點走啊？走去邊咧？咁樣歡迎大家討論啦。好啊，今集我哋龍虎豹就暫過一段落。咁喺下一集龍虎豹，方俊傑同 Marco 同大家再見面啦噃。OK，多謝你，拜拜。No，拜拜。